太線咧，冇間。我嗰個前邊都係蝕㗎。呢條線路成前冇咗。你去買鞋嘛？買鞋啊！我早兩日咧經過旺角啦，咁上去睇啦。屌咁啦，加圖799。但我見而家好似有啲699嘅。係啊，所以我買唔落手啊。即係核突色嗰啲係嘛？我考咗2間，隻色都799。即係我見咧粉紅色嗰啲都還嘅。跟住我買唔落手。邊個？係啊，佢應該有我下場喎。佢喐癲喎，你住人聽。攰我啦。阿康。高咗嘅呢度望佢好似。佢本身唔高咩？唔係阿康嚟㗎。係阿康嚟㗎。佢好似高咗嘅呢度望佢。係頭先你講右邊嗰個嘛？係啊。係咪着長袖嚟㗎？你覺得佢高咗？知道我嗰邊可能斜咧，呢邊望好似高啲咁樣。哦，好波。好波，好波，好波！去埋啦自己。好似冇同聲同唱過咁樣嘅。我都冇好似，我都冇。下一場球賽。嗰邊有冇睇啊？睇波先。另一班人嚟㗎嘛？哦。
點啊？所以咧，睇唔到跟住，佢應該係好鬆佢，哦，跟住就叫。哦呦，哇，跑到傻啊！勁啊！幾點啊？幾點？ 50分。我覺得平均卡路先600。今日係啊，有600竟然。唔係啊，平時都係1500、1600。哦，係咩？即係踢波啊！係啊我以為踢波冇咁多喎。唔中意隻表咁計，平時踢波1500、1600。係啊。嗯。但我跑30分鐘，唔係我行慢，即係行斜到30分鐘先400卡路里喎。 30分鐘。 30分鐘。似係啲步嗰個教練。係咯。我哋都有㗎。邊個啊？阿昌咯。佢中意喺出邊指點你。嗰個係零人嚟嘅。咁應該係雙位數。唔知咧。哇，靚波！第二節 M 到咁，第二節起碼都唔識球，第三節起碼都唔識球。因為我哋唔喺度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出面打氣，唔係因為我哋打氣，因為就係我哋都係獨流嘅，其實。我哋都係獨流啊！哦，係咪幾用啊？入唔入？唔入，唔入。係男對女啊？唔係啊，男女 mix 埋啊屌！嗰次俾我打，不如咪係咯。不如換個人。佢都冇人覺得下一場我哋睇下啦，屌！睇中啦，望邊啊？哇，攞到一到誒！得唔得？如果架 Sammy 贏錢好啲。哇！先聲奪人，攞啲大鑊添。咁遠插花嚇？哦，唔係我唔識插喎，因為我都欣賞。佢附近邊個知唔知啊？附近前面嗰個阿飄。哇！呢個哇呢個有啲落手啊！呢個。少少。我諗住衝去攤佢嘅。但係佢通咗我2次。跟住踩唔實個波。嗰啲撞爛得嚟嘅。我唔知喎，因為有下同佢揞一揞咧，我隻手踭好似拉親啊！即刻，咁俾人掹一掹。